賽事今日隆重開幕，氣氛咧相當之熱烈啦。各位球員都各就各位，準備咧就係帶領球隊開波，睇下場上面嘅表現係咪可以同呢個氣氛一樣咁勁啦。一流嘅賽事，梗係要喺一流嘅球場度踢啦。幫呢場波咧營造咗一個好熱情嘅氣氛噃。有機會入波，好波！開波冇耐就有波入嘞噃。又係佢啊！即係有機會嘅話，佢一定把握到嘅。非常精巧嘅一個入波啊！呢啲咪心靈默契咯，一比一射都咁好。馬德里先入一球啊！呢球波應該會俾到啲球員信心嘅，不過唔好鬆懈住喎。斷針引線啊！埋去射佢，淨係靠自己嘅技術舞龍咁舞到入去，真係幾犀利喎！勁啊！一個人大波玩晒咁扭過對手，可惜臨門一腳唔得。迪亞高拉尼斯短傳，危機解除咗之後就立即反擊啦！哇！眨下眼就唔同晒嘅。嚟到個靚嘅位置啦！祖迪比寧咸喺左邊長驅直進，呢招可以話救咗佢一命啊！馬德里咁早就攞到優勢啦，而家嘅比數係1比0。祖安保尼達唔錯啊！呢個波，對手一動都冇啊！佢哋好想去到射程範圍，但係就唔成功啦。掂唔掂咧？整多腳，卡馬雲加射門啦，唔中，差些少啊！呢個波咧，其實射波都唔係話唔得嘅，不過射成咁，咪即係同人解圍一樣。哇！呢個攔截啊，落力咗啲。迪亞高拉尼斯唔錯啊，靚走位。醒喎！祖安保尼達好搶咗個波啦，做得好啊，傳得好準啊，穿咗過去。個波而家去咗雲尼斯奧斯祖利亞腳下，呢一下夠晒睇頭啊！個波甩咗出嚟，哇！大祖迪比寧咸，哇！乜咁唔小心啊！半場前嘅比數係1比0，睇嚟咧都唔會有咩改變㗎啦。洛迪高斯走位接應啦，基利安麥巴比攞到波啦，後隨一頂，第二次啦，入波啦！乜嘢好得過入1球咧？答案就係入2球啦，當然。呢一個距離點會射失啦？反應好快啊！喺適當嘅時候做適當嘅嘢。佢哋攻入今場比賽嘅第2球，而家就好機會可以乘勝追擊啦。查維亞基路俾啲壓力佢，睇下攞到個波先。喺實邊個喺前邊啊？腳靚波啊！基利安麥巴比呢一球啊判越位啦。
好，我哋嚟到半場嘅休息時間。對上半場有冇咩特別睇法咁啊？今日呢場波對佢哋嚟講好似好易踢咁喎，會唔會真係咁容易就可以贏波啦嚇？馬德里喺半場咧應該都幾滿意目前為止嘅表現啦嚇。比賽進入下半場，馬德里喺下半場執咗個陣噃，睇下有冇後果。哥利亞蘭，馬德里再次出場，似乎咧有啲改變噃。喺而家咁嘅情況，你如果半場去換人咧都啱嘅。捷西斯安古俾人侵犯喎，佢自己都心知肚明啦，係黃牌㗎啦呢下。拜謙大亞斯走位接應啊，突破咗左路啦，咁睇下可唔可以好好利用呢次機會，傳埋去中路，及時解圍，有冇隊友可以立翻個波呢？而家搶到個波，第一時間長傳，哇，好少見啊！個問題啊，出喺傳球嗰個準程度嗰度啊，而家搞到空手而回啦。好波啊！基利安麥巴比起腳射埋去，傳得好，接得好。祖迪比寧咸守得好啊！佢嘅預測力真係好好啊！喂，射佢啦！我諗同佢想像應該爭好遠啊嚇！呢球咪睇到佢個人突破能力有幾高咯。馬德里考慮緊係咪要換人呢？一個長傳啊上前場，面對住幾大壓力噃，係咪壓力太大啦嚇？迪安胡積臣、拜謙大亞斯想接應啊，喺左邊啊全力衝刺。哇！防守夠晒硬淨啊！哇！幾乎係俾人推開嘅噃。傳向前啦，揾到空位。馬德里仍然係領先緊2球啊！而家呢個時候咧，最唔想做嘅就係白白送對手一個入波啦。重點就係捱到完場啊！係咪要起腳咧？完全唔收油，領先3球，完全係一面倒啊！咦，成隻蕉咁噃！場波睇到而家咁啊，真係好肉酸嘅，莫講話踢啊，睇嗰啲都唔開心啦，係咪先？已經有球員喺場邊熱緊身㗎啦噃，係咪要換人呢？今日佢踢得係好落力㗎，所以咪搞到而家冇咩體力咯。3-0啦，呢場波越嚟越一面倒啊！莫迪力腳法真係好啊！嗱，比得靚啊，走位仲靚。呢球點咧？入波啦！呢場波佢哋玩晒啦，快狠準啊！
一個大意就俾對手咧就把握到。嗱，值得欣賞咧就係佢哋唔單止係搶個波咁簡單啊，仲要係攞到個波之後點做嗰下好嘢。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10, 再 Rodrigo. 換多個人，佢話喺球迷嘅歡呼聲當中咧就出場。 Number 17. 時間夠，馬德里揭幕戰呢就攞到想要嘅結果啦，攞晒3分啊！基利安麥巴比係今場嘅最佳球員，呢一個榮譽都可以話係實至名歸啦。點咧？評一評頭先場波咧，一嚟第一場分組賽就攞到3分咧，咁啊可以話達成任務㗎啦。咁啊之後咧。